今朝早咧，我想同大家講咧LeBron James，咁就好似通常啲人叫佢做尖王啊，要用中文講下。咁係而家可能 NBA 最值錢球員啦，嚟到2025年、26年咁佢被封為咧可能過呢10年咧最偉大嘅運動員啦嚇。咁咧亦都咧係長期咧係宣傳 Nike 啊嚇LeBron咁就佢總共贏過4次嘅 NBA 啊。咁2次係 Miami 啦，一次係 Cavs 同埋一次 Lakers 啦，總共4次。咁佢有個簽名鞋系列啦嚇。咁而家出到LeBron 23咁樣咁所以你睇到咧，可能今次聖誕減價咧，都有一啲可能一啲LeBron嘅減價 Nike 產品咁我睇譬如House of Heat 一個頻道啦咁佢哋講話出年會有好多LeBron嘅產品出喎咁樣嚇。25年就有好多 Jordan 嘅產品啦，或者係 Kobe 嘅產品。可能26年咧就有多啲LeBron嘅產品，可能會出翻譬如LeBron 8啊、LeBron 9嗰啲嘅嘢，或者可能會有多啲譬如 Miami Heat 嘅波衫出嚟咁係咯，其實Kobe 都走咁耐，走咗幾年啦咁未個人中意 Kobe， 咁又覺得可能 Michael Jordan 老啦嘛，咁可能佢哋會中意 LeBron James 都唔定係咯，所以可能會未來會多啲LeBron James 產品係翻出最近就有啲唔係幾好消息嘅，就話佢嘅喺湖人Lakers 嘅表現咧大不如前咁係咪意味住可能佢今年退休咧，或者出年退休咧LeBron咁但係就算係咁，佢可能仍然係最有價值嘅球員運動員。值得一提嘅就係咧有啲人咧叫LeBron個名個姓係 Johnson 唔係 James，LeBron Johnson 唔係LeBron James，可能佢哋咧撈亂咗咧 Magic Johnson， 點解 LeBron James 唔係 Johnson？ 係咯，咁講住咁多先，有咩再補充？